息啦，包括來自咧捷克啊。捷克咧就有一批咧一批即係我哋叫新到嘅貨嘅一批嘅坦克啦。嚟緊咧就會進入去到烏克蘭。呢批咧亦都係最後蘇聯時代嘅坦克嚟㗎啦。之所以話最後咧，因為咧之前咧就烏克蘭咧收咗唔少嘅來自波蘭啊、斯洛伐克啊嘅一批嘅 T72。呢一批咧又真係呢個型號啊好舊啊。嗱，而家咧 T72B3 嘅型號啦。呢一批咧就屬於咧我哋講前蘇聯年代嘅 T72M1啊，即係呢個咧嘅級別啊。都真係講緊係冷戰時期咧嗰啲嘅裝備，真係非常之舊㗎啦。所以咧，我哋見到咧來自捷克呢邊嘅報導啦，我哋見到佢哋嘅媒體啊，《捷克日報》咧，引述咗呢個報導。佢哋話咧，其實最後一批嘅坦克咧，就應該喺3月底或者4月初嘅時候咧，就會發送啊過到去烏克蘭。如果大家計一計時間咧，隨時咧就已經抵達咗烏克蘭㗎啦。我哋講到咧，即係咧呢個嘅捷克，尤其是咧佢哋咧喺嗰個即係喺嗰個國家分家，即係咧將佢變成捷克同埋斯洛伐克之前咧，即係前身就係捷克斯洛伐克啦。佢哋咧係擁有咧大概80零架嘅 T72M1 啊。後來咧即係捷克同斯洛伐克分家啦，相信咧就有瓜分到某部分咧嘅坦克。而家咧，似乎咧，我哋講到咧，來自捷克嘅坦克嘅第7機械化旅咧，下面嘅坦克營咧，仍然咧係有保留咗呢一部分嘅 T72M1呢嘅坦克嚟嘅。而家咧，根據翻咧當時嘅消息透露嘅人士講咧，而家咧喺佢哋嘅軍事基地裏面咧，就清空晒呢啲 T72M1㗎啦，真係一架呢啲嘅坦克咧都沒有。即係話咧，已經完全清除咗呢一批咧嘅坦克嘅庫存㗎啦。所以咧，你見到 T72嘅坦克退咗之後，會有新嘅坦克咧加入啦，咁樣。好似我哋人捐血咁啦，捐咗出去咧，又會做啲新嘅血。捷克嘅部隊咧，而家最依賴嘅咧都係屬於豹二嘅坦克。所以咧，你話如果咧而家佢哋去換咗呢一批嘅 T72M1咧，嗱，我哋有理由相信咧。例如話德國等等咧，係有機會咧，係根據咧你支援咗幾多烏克蘭嘅坦克，佢再同你計翻個比例。但係當然你話將呢批咁舊嘅 T72M1去同翻德國製造嘅豹二坦克一換一咁樣換得唔得咧？真係唔知個 deal 係乜。但係你話要去到咧豹二 A8啊 A7就梗係唔得啦。但係如果你話係舊少少嘅坦克，當然咧舊咧就都唔會舊到 A1 A2 啦，即係可以舊到咧 A4咧最舊啦。豹二 A4 有冇機會咧？相信係有。尤其是咧，而家咧交付咗咧大概15部嘅豹二 A4咧，就俾咗捷克啦。好有機會咧嚟緊係會有更加多嘅。係咪一定係豹二 A4咧？會唔會再新少少？我哋估計啦，如果俾舊 model 嚟咧，個數量會多啲。如果派新嘅 model 俾你咧，相對咧個數量就要少啲啦。呢個大家都好清楚啦啊！即係你俾新貨你就梗係會俾少啲㗎啦。舊貨嘅調翻轉德國都清緊庫存就冇所謂嚇，就當咧即係買啲又送啲俾你咁嘅情況啦。所以呢個咧都係叫做支持咧嗰個烏克蘭嘅軍援嘅一個嘅補償協議嘅一部分咁樣。亦都相信咧，布拉格政府啦，佢哋咧係購買現代化嘅豹二 A8，佢哋嘅長期化嘅現代計劃裏面咧就用咗520億嘅捷克克朗咧，購買咧77架咧呢個嘅豹二 A8，呢個咧屬於咧就捷克嘅一個軍事現代化嘅計劃嚟嘅。呢批貨咧就應該喺出年咧2026年咧就做交收，但係會唔會遲一啲我哋就唔知道啦咁樣。所以咧就都可以叫做咧捷克政府咧就甩咗手一啲咧好舊嘅坦克，都算係一個咧正常嘅轉型嘅情況咧喺度啦咁樣。但係當然呢一批咧我哋叫 T72M1啦，佢哋仍然都有呢個 T72嘅坦克，但係而家已經係升級版本啦。佢哋嗰批嘅 T72咧去到 M4㗎啦嚇，就個型號會加咗個 ZZ 喺度啦，CZ 就即係 Czech 啦。即係我哋講到捷克咧呢個型號嘅識別，30部咧已經升級版本啦。相信咧裡面咧有啲第一北約嘅制式咧嘅通訊系統呢個必定嘅，再加啲嘢啦，即係例如咧去令到嗰個倉員或者成員咧更加之安全同埋更加之舒適。
咁嗰個成員艙嘅滅火系統咧，呢個係必定係有嘅啊。咁啊，通訊系統咧，相信亦都係。咁啊，所以咧，如果我哋講緊之前嘅T72M1咧，我哋相信嚇裡面咧有冇機會咧，都係加咗一啲嘅系統裏面咧，係可能有少少，但係咧，我哋相信又唔會好犀利啦。即係送出去嘅嘢咧，就唔會加附好多嘢。咁但係拆除咗啲嘅通訊系統咧，呢個就必須要嘅。咁呢個咧就來自北約咧嘅要求㗎啦。咁呢個咧就無謂啊，將咧即係北約嘅通訊系統裡面好多嘅機密嘅嘢咧，咁咧就唔知最後咧就即係最後會落咗去邊㗎嘛。咁你去咗烏克蘭度，咁可能亦都會俾俄羅斯攞獲咗嘅時候，咁可能會曝光。咁所以呢個問題咧，咁啊一直咧都將啲敏感嘅嘢拆除咧，都唔係淨係來自咧捷克啦，即係咧好多國家軍援啊，英國啊、美國啊、德國咧都需要咧將呢啲敏感嘅裝備咧拆除㗎啦。咁現時咧，我哋講咧，即係捷克咧，其實一直咧喺個戰爭開打之後咧，都有向烏克蘭提供咗唔少嘅裝甲車。咁當然咧，大部分咧應該都已經係俾晒㗎啦。咁所以捷克咧能夠繼續去俾到咧裝甲車啊、坦克車嘅軍援上面嘅數量，應該都好有限㗎啦，應該都相當之缺乏下